我哋而家等緊入站。我哋而家呢就喺高鐵準備我哋嘅旅程。我哋而家準備食 dinner。我哋呢今日就係食打邊爐嘅。咁我哋啱啱呢就拎咗啲醬返嚟。我哋啱啱就係有湯底，就係呢個沙爹湯清湯。我哋呢個呢就係五花子牛肉。咁呢邊呢就係有牛丸啦，爆漿嘅，之後呢個竹笙啦，同埋淮山。咁我哋啱啱落好就係呢個五花子嘅牛肉。呢個五花子牛肉好重牛肉味，好好食。啱啱新到咗兩隻牛肉，就係雪花同埋吊龍。好，咁而家呢個呢就係雪花。呢個就係呢餐飯嘅焦點牛丸，果然係潮汕牛丸，爆汁好好食。2,000 years later。咁我呢就嗌咗兩隻味啦，就係呢個赤霞豬味道啦，同埋後面嘅呢隻白肚味道，全部都好好食。赤霞豬又比較鮮啲，白肚就比較甜啲。我哋啱啱呢就食咗早餐啦，今日喺我哋嘅房門口轉左就係個廁所啦，咁樣洗手盆啦，就有呢個熱水，就係左邊凍水嘅右邊，係啦。之後係有啲 amenities 啦，好。之後有浴缸可以浸浴，但我哋今次就冇浸啦。好啦，咁呢邊有個廁所，啲紙巾好厚都幾好用。好，呢度就係沖涼嘅地方，沖涼花灑啦。咁想提嘅就係呢塊鏡好好玩。係啦，好啦，唔玩啦。好，出返去呢就會見到浴袍啦，因為呢度都有泳池嘅。跟住一塊衣櫃上面有鏡啦，有兩張床啦。之後就呢個就係我哋啱啱食完嘅早餐。係啦，佢仲有啲茶包，但係我哋呢就冇飲到咧，好多茶包嘅都其實。好，差唔多啦，好啦，下一度就有個 Bluetooth 嘅鐘啦。咁我哋呢應就會去南山，係啊。我哋今日 lunch 就係食船河仔萬象城嗰度食嘅。我哋而家呢就準備食返香港喺福田站啦。咁我哋頭先呢就去夾咗公仔，都夾咗9隻，都好滿意嘅。片尾彩蛋，大家估下呢個咩時間？答案放留言區。